歡迎大家又嚟到華山論世節目。咁今日又同阿劉瀾昌兄咧同大家傾偈。我哋琴日都即係講咗㗎啦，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講呢個即係荷蘭強搶民女，其實唔係民女，係民企強搶民企嘅故事。當然咧，大家可能咧都有喺即係喺報紙啊或者其他方面都有睇過呢單嘢。咁但係我哋咧想即係深入啲解俾大家聽，究竟係發生咗乜嘢事？有間公司就係中國一間公司買咗呢個荷蘭公司，咁啊入主咗呢間荷蘭公司。呢間荷蘭公司咧就叫做 Xperia 安世半導體。咁呢間公司做咩咧？生產芯片嘅。咁呢啲芯片咧就唔係啲好高級嘅嘢，但係就需要好多嘅。呢啲芯片咧主要咧就係喺歐洲，譬如即係電視機啊或者洗衣機啊嗰啲冚唪唥都要執芯片嘅。最多係咩咧？就係歐洲嘅汽車生產商，即係大家明白啦。你以前即係上架車搞個窗門上去，咁嗰個係一個 mechanical 嘅，就因為你要搞佢，咁由先有嗰條鏈帶帶動佢拉上拉落。而家你撳一撳，佢就升，咁就降。或者你喺嗰個即係嗰個 screen 度撳佢又上又落咁樣，或者你嗌一嗌乜乜乜咁啊 BYD 同我閂窗同我開窗，其實都係靠芯片啊，係控制呢啲嘢。咁原來一架車咧裏邊有幾多塊咧？芯片啊，幾百塊芯片，因為有好多嘢都靠佢做。好啦，咁呢間公司咧。Xperia 咧就專係做呢啲芯片，係咪好高級嘅嘢咧？唔係，但係咧就需要好多。咁呢間公司就做得好好，因為咧基本上咧歐洲嘅所有大汽車公司 BMW 啊，即係 Benz 啊、Volkswagen 啊嗰啲都冚唪唥用呢間公司嚟做嘅。點解又出現呢個問題咧？就好簡單啫。美國咧就一早咧就講咗咧，就要針對有某啲半導體公司。要攞翻佢嘅權翻嚟嘅，呢啲就要即係針對佢哋嘅。其中一間咧就係呢個 Xperia 嘅母公司。咁由講完之後咧，就對住呢一間咧子公司，我都要對付。咁然後咧就係施壓俾荷蘭政府，你搞掂佢。咁啊卒之咧，荷蘭經濟事務大臣咧，呢個叫做 Kariņš 卡雷曼斯咧。諗一條絕橋出嚟，強搶民女，咁就話咧用翻一條即係舊嘅法例，就話咧呢啲啊就有即係國家安全，咁所以咧就要攞咗呢間公司，就炒咗嗰個 CEO，個 CEO 咧係邊個咧？就係一個中國人嚟嘅，咁咧就即係攞咗間公司翻嚟嚇，擺多咗個director 入去，咁啊搶咗佢啦，咁啊咦 A 都冇得 A 喎，喂咁啊阻咗你間公司咯，好啦。呢個姓張嘅即係 CEO 咧就翻去中國，咁就話：喂，大佬你咁樣點做點得㗎咁樣？咁有咁嗰間公司咧就係我哋已經收購咗。係啦，收購咗，佢本來係收購咗㗎啦。好啦，咁跟住點咧？有咁啱得咁巧咧，就正係中國對呢個稀土出口就宣布咗一個即係好大嘅控制，就話咧。任何嘅公司有任何嘅產品，只有中國即係稀土嘅咧，你都要嚟同我哋講，就話要申請我出口俾你。如果唔係咧，我就唔俾你。0.1%都要中國稀土就要㗎，都要咁你晶片、芯片有冇啊？有啦。咁呢間公司係其中之一個啦。咁但係咧，其實而家歐洲咧就係亂晒大龍，因為咧如果即係中國，如果係有任何稀土出口限制嘅咧，就歐洲嘅生意咧嘅商業咧就受到極大嘅損失。咁而家又傾緊，即係歐盟同即係中國係傾緊。咁啊，但可唔可以控制到？可唔可以反轉佢咧？就而家都未知道。點知呢個荷蘭咧就整單咁嘅嘢出嚟。好啦，咁啊中國啊跳咗出嚟。咁啊，中國做咩嘢咧？就好簡單啫。中國就話：你咁樣做咧，就係唔啱，強搶民脂。OK，咁啊，跟住會發生乜嘢咧？原來呢間公司咧 ，Xperia 咧，
有個好得意嘅地方，佢啲生產完啲芯片咧，就冚唪唥全批又運咗去中國東莞，即係佢嘅子公司嗰度咧，即係呢間公司嘅子公司嗰度咧，就做 check up 嘅。所有每一片芯片咧都要 check 嘅，check 咗係冇事啦，又 package 咗佢，又運翻去歐洲。咁啊去邊度咧？就去咗啲大車廠啊，因為佢主要係做晒汽車嘅。咁好咁啊去封咗佢，完全唔準出口。咁點啊？咁啊，所以咧，跟住咧，歐洲所有嗰啲汽車公司咧就發咗癲。喂，大佬，喂，我唔係話一少一塊芯片，多一塊芯片，而係你買唔到，因為大家都 just in time。即係你嚟到嘅時候我就裝，你嚟到嘅時候我就裝，就冇人儲貨嘅。如果有儲貨都係好少，但係你一架車幾百塊嘅咧。老實講，你點樣趕得切？咁點解要拎去中國度去做呢啲嘢咧？原來咧，你去做 check 呢啲咁嘅芯片咧，係一個好需要好多人、好多人去做嘅嘢嚟嘅。咁如果你係逐塊 check 好咗之後，先至可以包裝運咗去。咁如果你 check 嘅時候喺歐洲用 check 嘅話咧，就好貴。咁所以喺中國做。咁而家中國咧就話咗唔準出口呢間公司，所有嘢唔準出口。咁咪即係冇啦，冇貨啦，冇貨交咁點啊？咁而家咧就歐洲啲汽車公司咧就話俾呢間 Nexperia 聽，嗱，我每一日咧我就要你賠償600萬歐羅，每一日600萬歐羅嘅損失。咁一年啊22億，咁間公司咧就肯定玩完啦，唔使問啦。咁啊即係傷啊，肯定傷啊。咁但係你交唔到貨咧？就歐洲尤其是德國嘅汽車公司咧，可能未來1個月、2個月斷貨，生產唔到。咁你成個德國咧就大鑊啦，歐盟又大鑊啦。咁喺咁嘅情形之下咧，就即刻就歐盟要跳出嚟捉住咗呢個荷蘭，就要同荷蘭。喂，你搞掂佢，你搞唔掂唔得㗎咁樣。喂，咁樣大鑊㗎。咁我而家咧又 meantime 咧又要同呢個中國去傾呢個稀土問題。咁老實講，而家突然間咧變咗兩個問題啦。稀土問題同埋呢一間公司 Nexperia 呢啲芯片嘅問題。咁芯片問題就一間公司嘅事，但係咧會唔會有影響埋稀土咧？嗱，記住一樣嘢就係。中國而家今日咧就話到明，就話你任何0.1% 嘅產品係有中國稀土，你都要去申請。如果你唔申請咧，我就 ban 你，唔俾你出。好啦，咁如果喺咁嘅環境之下要申請嘅話咧，咁係咪申請一定得咧？嗱，軍器啊、炸彈啊、火箭嗰啲一定唔批㗎啦。喺咁嘅環境之下咧，而家中國做緊嘢就話原來。歐洲申請一攞 permission 2000樣嘢，中國只係批1000啫。喂，大佬，即係批一半啫喎。咁你死唔死啊？你都死啦，係咪？咁所以而家歐洲同中國之間咧係拗得好緊要呢樣嘢嘅時候，但係歐洲有冇力去即係反先咧？係啊，睇落就冇嘅。而家再加埋荷蘭整鋪咁嘅嘢，即係荷蘭朋友啦。真係荷蘭朋友啊！今次真係咁而家咁樣點咧？而家就真係即係大家傾啦咁啊！有趣嘅地方就係咩咧？咁啊呢個荷蘭嘅經濟事務大臣咧，同中國呢個商務部部長咧王文濤咧就傾過電話。咁傾完電話咧，佢講一啲嘢出嚟。咁我又可以解一解俾大家聽。佢講啲乜嘢嘢嚇？咁佢就話咯，我哋交談咗，咁你。希望咧就係即係進一步嘅措施，去符合安世半導體，即係呢個 Nexperia 歐洲經濟同中國經濟利益嘅解決方案。我哋會保持聯繫，共同努力達成建設性嘅解決方案。即係乜嘢嘢啊？即係傾唔掂。點解啊？因為話咩啊？我哋話解決方案啊嘛。繼續聯繫，咁咪即係傾唔掂啦嚇！共同努力達到建設性嘅解決方案，即係而家冇啦。咁即係有冇用啊？即係冇用。好啦，咁咧佢就跟住講咯喎。
佢就話嗱，我咧就好快咧再同中國咧就再進行溝通，又同歐盟委員會其他國家同企業咧係商討點樣採取行動推進工作並解決呢個問題，即係代表咩啊？代表歐洲而家俾緊好多壓力佢，其他國家俾咗好多壓力荷蘭，你搞翻掂佢嘅細路，你搞到一鑊粥出嚟啊！挽下手，中國稀土一唔放嘅時候咧，就全部大家攬埋死啊！咁而家荷蘭係咪自己攞嚟衰咧？即係其實解決好簡單嘛，回復原樣咪得咯。問題係荷蘭唔可能回復原樣嘅，唔係荷蘭其實可以㗎。其實你諗翻下先啦。但係你仲要一樣嘢喎，你如果而家即係而家荷蘭即係係投降解除翻佢，俾翻間公司嚟，咁老實講。嗰啲貨質度喺未來嗰1-2個禮拜內，你做到呢一樣嘢咧，咁咧呢間公司仲有生存嘅機會。如果你等得1個月、2個月咧，歐洲嗰啲汽車公司已經係停擺嘅話咧，咁你話你呢間公司值翻咩錢去賠翻錢俾佢咧？好啦，咁嗰個即係。呢個係中國公司嚟㗎嘛，而家你搶咗荷蘭公司啊嘛，咁荷蘭公司你有冇錢賠啊？邊個拎錢出嚟賠啊？一日600萬，1日600萬喎，大佬唔係少嘢，攞歐羅喎，唔係講港紙喎，係咪？咁喺咁嘅環境之下咧，你可以睇得出咧，就係呢個咧就係即係中國係而家係唔俾人恰，不但不俾人恰，同埋分分鐘即係打翻轉頭，打到你即係趴喺度啊！即係而家。話中國有5把刀嘛，第一稀土，第二鋰電池，第三咧做藥嘅好多原材料，包括美國都嚟自中國。咁跟住咧仲有鎵同埋石墨，咁仲有咧大豆啦。大豆我哋講過啦，即係5把刀啊！大豆就我買啫，老實講，即係中國人係食豬嘅民族，啲大豆嚟餵豬㗎嘛。咁但係老實講，你唔問啲豬知唔知道你食緊啲係巴西大豆定美國大豆定阿根廷大豆，佢都唔會知啦。但係中國嘅呢個海關就知喎。哇！如果你巴西嘅咧係買咗美國嘅，再運俾中國咧，佢 check 到喎。係啊 DNA 佢可以 check 到喎。喂，真係大件事啊！即係你而家真係想做兜篤將軍都唔得。係即係嗱，但無論如何咧，即係呢個 Nexperia 呢一單嘢咧，其實係即係俾我哋睇到咧，其實歐洲佬咧嗰種傲慢咧係其實唔係我哋想象中係一個小國。即係大家要記得一樣嘢。荷蘭曾幾何時18世紀佔領過咩啊？台灣、印尼殖民地。老實講，佢都係殖民地國家嚟㗎嘛。嗰陣時佢哋係海盜嘛。係啊，到處搶嘢啊！你今日咧其實都係覺得自己係高高在上㗎。你即係你有時真係去下荷蘭睇下，啲人係 cool 㗎，唔係 cool 添，係 cool 㗎。即係我覺得今次咧。即係中國而家呢一巴打落荷蘭嗰度咧，就真係打得好型，真係好型。究竟荷蘭點樣走翻出嚟咧？我都諗唔到，因為咧而家咁樣拖落去咧，1個禮拜、2個禮拜、3個禮拜咧，荷蘭可能即死。即係呢間公司都係傷嘅。好啦，傷之下咧，咁你要還原，咁係咪即係中國嘅企業係可以告你政府，叫你還即係賠償損失咧？係咪可以咁樣？好多後續問題。係啦，好多後續問題。咁但係咧，嗰個即係老實講，呢間公司都係損傷，即係損失慘重嘅，都係嘅。因為你譬如真係覺得3幾個禮拜，即係運翻啲嘢去，即係去補翻呢啲貨俾人哋，但係人哋以後仲信唔信你咧？仲繼續買唔買你嘅嘢咧？咁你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荷蘭咧就原來咧就係有前科嘅。81年嗰時候咧，佢賣潛艇俾台灣，中國同埋幫佢咧外交關係係降級嘅，降到代辦級嘅。後來佢承認錯誤，咁啊先能夠恢復翻正常嘅外交關係。所以實際上咧，荷蘭咧，你而家你諗下自己咁細嘅國家有咩實力啊？當然佢又係被逼嘅，係咪？俾美國攞支槍督住佢。唔係美國冇攞槍督住佢啊！美國即係施加壓力啫嘛，叫你做啫嘛。佢話：但係你唔做咧，就要關稅就要高啲啊！真係喺呢個卡雷曼斯啊，荷蘭經濟事務大臣咧，
即係老實講，我諗佢都係炒硬㗎啦，真係好難唔炒啊！真係呢個即係搞到個筆煲咁大嘅嘢，你歐盟即係砸落去嘅時候，你真係你係死梗㗎呢個。所以而家咧就喺睇全球嘅大勢嚇，有好多小國喺夾喺中國同埋美國之間咧，又真係又係好辛苦啊！真係。但無論如何，呢單嘢點樣收科咧都唔知。但係咧喺荷蘭個角度嚟講咧。如果佢唔係好快去搞掂咗佢咧，荷蘭自己都可能係損失好大。仲有一樣嘢喎，稀土到時如果係針對咗荷蘭，你荷蘭政府係咁樣對中國企業嘅時候，我就咁樣對翻你荷蘭企業 ASML 冇稀土，喂，你生產乜嘢機器去即係做晶片啊？老實講，你都死啦，係咪？所以有啲人就話啊，中國要買荷蘭嘅光刻機，即係呢間公司出嘅，你又唔買俾中國啊？但係我哋又可以斷翻呢間公司嘅稀土所以咧，而家咧即係千祈大家唔好以為咧，即係冇乜即係戰場上嘅鬥爭咧，就即係算係好嘢。但係其實經濟戰咧個風險咧係更加大，個影響亦都好大嘅。咁但係卒之呢單嘢點樣收科咧？咁我哋如果大家就可以睇住即係啲報道。咁如果有機會，我哋又再有啲咩發展，我哋又再話俾大家聽。即係荷蘭朋友，我哋個荷蘭朋友卒之係點樣嘅收科啊？OK，講到呢個為止，拜拜。